江 Sir， 宋家齊，係咪你家姐嘅朋友？大家周圍睇下。Yes sir。江 Sir， 死者冇明顯嘅傷痕，但係面色白黑，初步懷疑係中毒致死嘅。咁咪自殺啊謀殺？睇怕自殺嘅人，都應該冇咁好胃口啩。由於屍體仲未出現屍斑，相信死咗唔夠12小時。咁咪即係琴晚有9點零10點。睇嚟呢間屋應該有女人出入。點啊？阿頭，呢位葉生係佢發現屍體同埋報警。係啊，我住喺隔離嘅。今朝聽到宋生嘅汽車防盜猛咁響，咁我諗住拍門通知聲佢啦。點知叫到道門就冇鎖實，咁我順手一推，就見到宋生瞓喺地下喐都唔喐啦。咁我嗱嗱聲打309報警咯。佢仲話尋晚10點零鐘見到個女人喺裏邊出嚟。10點零鐘？係啊，之前呢個女仔我都見過嘅。係啊，宋生好風流嘅，周不時帶個女仔喺度出入嘅。葉生，麻煩你跟我啲伙計做一做拼圖。好啊，冇問題。呢邊。阿海，通知死者嘅家屬，睇下有冇料到。Yes sir。驗屍報告出咗，證實宋家齊係中毒致死。我都問過死者嘅老婆同埋個律師樓嘅同事，個個都話佢係一個自信心爆棚，同埋一個享樂主義者，所以冇人信佢會自殺。照佢撈律師撈得咁掂，冇乜理由會睇唔開。至於死者嘅死亡時間係大概琴晚9點零至半夜之間。咁咪同阿今朝葉生話見到個女人嘅時間都吻合。如果呢單係一單謀殺案嘅話，冇可能呢個女人係落完毒殺完人之後離開，跟住俾葉生見到。間屋有咁多女性用品，呢個女人好可能係死者嘅親密女朋友。係都唔出奇喎。佢老婆都話佢老公以前喺出邊好多女人嘅。而家等拼圖出嚟，睇下有冇新嘅線索。師兄去攞緊嘅啦。點啊？咩事？你家姐。我同宋家齊只係普通嘅朋友，其他咩我都唔知。喺琴晚9點至半夜之間，你有冇同宋家齊見過面？冇。咁啊呢段時間，你有冇同其他人喺埋一齊？有。我係揾過阿蘇，只係宋大。冇啊。來往咗半年，大約半年前，我同我老公嘅感情出現咗問題，佢去咗美國，剩低我一個人。表面上我扮到好唔緊要咁，但係自己嘅老公唔欣賞自己，有陣時我都會覺得好寂寞嘅。所以一遇到一個識得欣賞自己嘅人，就特別覺得投契。如果我話俾你聽，除咗我細侄女之外，我都好中意睇你嘅漫畫嘅。會唔會覺得我好幼稚啊？你都會睇？你係律師嚟嘅噃。我仲好童真㗎，你都應該一樣啦。如果唔係，都畫唔到咁好嘅漫畫。可惜唔係人識得欣賞。至少你先生一定識欣賞你先啦。如果唔係，點會娶你啫？係咪？講真啦，
我都唔明點解佢會娶我。如果你真係中意睇漫畫嘅，使唔使我送一套俾你啊？如果我話想要埋你親筆簽名，會唔會好貪心啊？但我會用一餐飯同你交換嘅。咁如果我應承你，貪心會變咗係我？你可以請翻我飲嘢啊，咁咪當打和咯。我其實都感覺到佢對我係有意思嘅。佢明知我有老公，而我亦識得佢老婆。我知道我哋真係唔應該行埋一齊，但係有陣時人就係咁，明知係錯嘅都要叉直佢落去。為咗掩飾呢個錯，我哋都為自己揾咗個合理嘅藉口。我老婆，佢真係好唔了解我。哼，我老公咪一樣，佢一啲都唔欣賞我嘅。可能大家都冇諗住係長久，所以我哋大家都唔覺得有包袱。但係直到最近，我知道佢太太要同佢離婚。佢可能係逢場作興嘅啫，你唔好咁衝動啊！衝動。我由第一日識佢開始，我知佢好花心，只不過好似其他有錢女人一樣，以為可以改變到佢啫。雖然宋家齊個女人唔止我一個，但係我都覺得自己係有啲責任。阿權記嚟嘅，你已經咁大個人啦，有啲嘢係唔可以錯㗎。我開始反省呢一段關係，我問自己究竟應唔應該同宋家齊繼續落去？我同我老公之間係咪真係完全冇得掹？唉，冇咩事嘛，咁論盡啊你。皮外傷冇斷到骨，好彩嘅啫。你喺機場翻嚟㗎，點解會喺西環度撞車嘅？唔係有人話咧，嗰頭咧有間甜品屋啊，嗰啲雙皮奶好正喎。咁我諗住專登買俾你，中意食啊！我老公翻咗嚟之後，我知道我應該翻去老公身邊，但係宋家齊佢唔肯放過我，佢威脅我要將我同佢嘅關係話俾我老公知，我都唔知點樣擺脫佢好，我真係唔想再拖落去。於是我去咗佢屋企揾佢老婆阿蘇，我諗住去求佢，或者佢可以勸到宋家齊嗰人收手。咁宋太係咩反應？佢好冷淡，佢叫我自己解決。嗰陣時幾點鐘？10點零鐘喎，我唔係好記得。咁跟住你去咗邊度啊？跟住我心好亂，我咪喺條街度行咯。但係你屋企人話你要到半夜先至翻屋企。咁就算你所講嘅係真，你10點幾鐘離開咗宋太屋企之後，到半夜先翻屋企，中間仲有成3個幾鐘頭時間，你去咗邊度啊？咁我冇去到別墅啊嘛，我真係驚佢打電話俾我老公，又或者佢真係已經去咗我屋企揾我老公，我驚起上嚟我咪唔敢翻屋企咯。係真㗎，我真係冇講大話。咁就算你所講嘅係真，咁有咩人可以證明到？證明？仲要證明啲乜嘢啊？我咩都講晒出嚟啦。做咩啊？你哋懷疑我？你懷疑我殺死宋家齊啊？冇啊！我真係冇殺到人，我冇殺到人，冇啊冇啊！同我揾子珊嚟，子珊係我細佬，佢會幫我㗎。子珊喺邊啊？叫佢嚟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同我揾子珊嚟啊！阿頭啊，我真係冇殺到人啊！點解你唔信我啫？邱 Sir，坐。記唔記得呢單 case 啊？死者曹占係一個人門，我哋問過晒所有同佢有關嘅女人，但係到而家都破唔到案。當然記得，我家姐仲攞咗份口供。係啊，因為目擊證人見到你家姐離開兇殺案現場。嗰唔係我家姐，我家姐有時間證人證明佢冇可能喺現場出現。但係嗰個時間證人係宋家齊，佢而家死咗，我哋先發覺原來佢同你家姐嘅關係非常之 close 嘅，佢嘅證供唔可靠。我哋甚至懷疑佢作假證供維護你家姐。冇可能，我家姐同宋家齊係因為曹占呢單 case 先識得，佢哋嘅關係亦都係嗰陣時先發展。但係邊個可以證實？生，我知喺感情上你好難接受你家姐係殺人兇手，
但係事實上，呢兩單 case 都係目擊證人見到你家姐離開兇殺案現場，而且今次宋家齊嘅死，你家姐有好明顯嘅殺人動機。宋家齊搞婚外情，佢太太一直都知道，佢都有嫌疑。嚟啊！呢啲料係你啲手足揾翻嚟。佢哋問過 B 座嘅何太，佢係證實當晚宋太係完全未離開過屋企，但相反就冇人見到你家姐去宋太屋企。我哋查案講證據嘅，既然兩單 case 都同你家姐有嫌疑，我諗你應該。有 Sir， 喺未落案之前，我仲有權驗差雪單 case。唉，我唔會令你難做，我會睇證據做嘢。我仲記得曹占死嗰陣時，現場嗰度發現一啲唔屬於死者嘅血跡。係啊，而喺宋家齊別墅嗰度，亦都發現咗啲唔屬於死者毛髮樣本。除非證實呢啲血跡同毛髮樣本係屬於我家姐，如果唔係，我都認為唔夠料charge佢。OK， 我同意你呢一點。你真係安排你家姐做化驗。Yes sir。驗 DNA？ 係啊，驗咗就可以證明你同件案冇關嘅。驚唔驚㗎？唔驚，只要你冇殺到人，驗乜都唔使驚。咁我信晒你㗎啦。家姐雖然係糊塗，不過我真係冇殺到人㗎。咁耐㗎啦。生，清啊！家姐未走得住，做咩仲未走得住啊？你唔係懷疑你家姐係殺人兇手啊嘛？係咯，子清唔會咁做嘅。我哋仲要扣留多過48小時，安排驗 DNA。做咩無啦啦驗 DNA 啊？有證人見到家姐喺兇案現場出現，而且佢都有殺人嘅動機。佢有咩殺人動機啫？當然唔係有嘢瞞住我啊嘛！生，到底咩事啊？姐夫，等家姐同你講。唔該，清啊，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乜宋家齊死又關你事嘅？你同佢好熟嘅咩？放心喎，我啲 DNA 報告出咗咧，班差佬實知道自己搞錯晒。生又係嘅，自己家姐都唔信。以為你仲有嘢瞞住我啊？對唔住，對唔住啊！其實今次係我自己攞嚟，係我抵死。件事你遲早都會知㗎，人哋講，不如等我親口同你講。你親口同我講咩？其實我同嗰個宋家齊唔係普通嘅朋友。喺你走咗呢半年以嚟，我一直都有同佢有啲來往。有啲咩來往啊？有啲咩來往啊？婚外情啊！咁你明未啊？對唔住啊！我知係我糊塗，係我唔啱。但係你翻嚟之後咧，我諗住同佢分手噶啦。我翻嚟你先至諗住同佢分手？係我唔啱，係我唔啱。但係我淨係諗住同佢分手，我冇諗住殺佢，我真係冇諗住殺佢噶。呢半年我日日掛住你，我晚晚掛住你。我成日睇呢個漫畫，我想做咩？我想同你由頭嚟過重歸於好咋？你而家話俾我知你同個男人上床啊？對唔住，老公。唔好再叫我老公，我冇啲咁嘅老婆。攞份 DNA 報告都攞咁耐，俾我知喺出邊睇女仔就知死。沙哥，點啊？報告。點啊？
DNA 報告咪出咗啦，咁我咪可以走得咯。化驗結果證實曹占屋企係血精，宋家齊別上毛髮樣本，完全同你 DNA 吻合。點解會咁㗎？咁我而家點算啊？點算啊？已經有足夠證據，我相信警方會落案控告你謀殺宋家齊同埋曹占。冇，我冇殺到人，我真係冇殺到人啊！我冇啊，我冇殺到人，我冇啊，冇殺到人啊，冇啊！朱生，你係一個好警察，呢點絕對冇疑問。但一個好警察嘅先決條件就要公私分明。既然係正式案起訴，我會申請 off duty， 盡量避免有利益衝突。但係你放心，呢單 case 我會親自 take over。辦案係講證據嘅，我用我膊頭3粒花保證，我一定唔會冤枉無辜嘅。Thank you, sir。睇志清姐姐個樣，真係唔似有兇手。而家最難為嘅就係山哥。如果大家唔想江 Sir 難受嘅話，盡量少講一啲令江 Sir 唔開心嘅嘢。各位手足，好，山哥。大家都知道我屋企出咗事，我會申請放假，盡量抽多啲時間去照顧屋企人。呢度嘅嘢辛苦大家。山哥，你放心啦，你家姐冇事嘅，我哋一定盡辦法揾到真兇出嚟為止。我希望大家一齊照規矩去做，按出事實嘅真相，由證據決定我家姐係咪兇手。我哋一定會做。我哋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。